大家好啊，我哋兩個絕咗育啦。冇錯啊，為緊嘅4隻流浪貓咧，已經全部幫我哋安排咗絕育啦。使唔使咁乸開心呀？見到小豬入咗去咧，咁我本人咧就即刻飛過去啊！走唔到啊，再翻轉頭，再食多一陣啦。嗱，終於發現唔妥啦吓，有啲驚啦，開始緊張啦。佢又點知道有人冇出噶？就已經到咗我手上啦，就係打開個貓門，跟住放咗個籠喺個貓門嗰度，咁佢就好乖咁樣入咗呢個籠啦。踏上咗流浪貓呢條路就係咁樣嘅啦，見盡苦同埋樂，心酸過，亦都因為過，就係咁嘅啦。就係咁嘅啫，條路你自己揀嘅啫。差唔多2點，已經幫佢哋搞完衛生啊！咁嘢食咧都整好啦，咁燒野王咧都已經放咗出嚟啦，咁偷雞會點咧？喂，你貓仔你做咩望住我啊？好啦，我生得高，你記住咗我啩？你唔使驚我都有空食我殺啫嘛，我唔會喐你嘅吓。呢度懶鬼地方咧就噏噏啲，但係呢度好食好住個噃，餐餐飽啊！你唔使咁驚啊，我唔會生狠手辣咁對你嘅吓，你乖乖啲啦吓。咁偷雞俾人哋感覺咧就會恰其他貓噶嘛，咁佢哋燒野王咧就冇恰到啦，咁係仲好錫佢添。偷雞咧，佢好似扮型咁樣咧，見到燒野王嚟咗之後，邊度有辦法先得㗎？鬼條蛇貓路咩？咁梗係要盡快幫佢絕育啦。咁我認為呢個時間咧，佢係未有 BB 嘅，咁我亦都擔心佢係有咗 BB 嘅，咁絕育嗰陣時先知啦。咪攞問下醫生咯，睇下有冇 BB 咯。哇，你好衰啊！影我腳底俾哥哥姐姐睇到啦，啡色嘅吓。要分拖馬去啊！咁係啊，燒野王坐唔住啊，偷雞都好乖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擔心佢有 BB 係咪啊？佢冚上冚落咁樣。嗱，人哋冇放棄過㗎，之前佢就喺呢個窿嗰度走咗2次㗎啦，而家都仲喺度整緊啊。
見到開頭講埋啦，就係宵夜王啦，佢好緊張啦。咁偷雞咧都 OK 啦，係啦還好啦。OK 啦。捉到啦，偷雞好惡啊，佢搲人啊，仲咬人添啊，好難搞啊你。咁偷雞以為我傷害佢個噃，好心痛啊。咁宵夜王咧好好多嘅，咁佢都係驚啦，咁緊張啦，唔會俾人咯。出咗嚟之後咧，偷雞就飲水先，咁宵夜王咧就食飯，咁就都放心啦。咁佢哋出去食嘢。如果有能力嘅話，都可以睇下㗎。